物主該夜聖母俾以安娜嘅週年訊息係喺3月18日。親愛嘅孩子們，我懷住母親嘅愛，懇求你哋，請將你哋祈禱時合十嘅雙手交俾我，請將你哋由告解潔淨咗嘅心交俾我，我會引領你哋到我嘅聖子嗰度。我嘅孩子們，因為只有我嘅聖子以佢嘅光先至能夠照亮黑暗，只有佢係佢嘅聖言先至能夠消除痛苦，所以唔好害怕同我同行，因為我係引領你哋邁向我嘅聖子，即係救恩。謝謝你。邀請大家再想下，聖母係咁愛我哋有冇經驗過呢一份聖母嘅愛？我請大家學下呢一個物主該要嘅聖母。大家定睛望下佢，想下呢個聖母，佢望住我哋，懷住愛咁睇住我哋有冇經驗過呢？真係佢嘅愛，呢一雙懷住愛嘅眼嚟睇住我咧。聖母要我哋知道啦，佢以母親嘅愛懇求我哋，都要我哋用心去想下，聖母而家求我哋，以一個母親嘅情懷。呢個母親嘅情懷就係昔日佢望住耶穌，係昔日佢睇住呢啲門徒，特別望住耶穌交俾佢嘅羊角。聖母無論係喜樂喺痛苦之中，佢都係同耶穌一齊，佢都渴望我哋會好似耶穌一樣。佢講話：請將你們祈禱時合十的雙手交給我。我請大家試下。合十擺喺你嘅心口度。你睇到啲人好虔誠嘅時候，合十係兩隻手合埋。呢個動作你試下，手指掂手指又擺喺你嘅心口度。有咩感覺？原來人嘅左右手合埋一齊。係我哋左邊嘅身、左邊嘅腦同右邊嘅腦咧，係接觸一齊。我哋擺喺個心口度咧，你感覺到啲咩？如果你真係擺喺個心度，你會感受到呢份嘅心跳。如果我哋祈禱係時時合住十，你祈禱嘅時候，係真係我哋嘅心神係合一，係整個嘅心神。而家聖母要我哋喺祈禱，人祈禱就係同天主一齊嘅時候。好多時我祈禱係我不斷講嘢，我哋係冇感受到與主嘅同在。當我哋合十祈禱嘅時候，呢一份與主一齊，呢隻手係同個心連埋一齊，亦都同天主連埋一齊。聖母要我哋交出嚟，手都可以講話係一個行動，我哋要遞出嚟，我哋俾聖母。另外佢都邀請我哋由告解潔淨咗嘅心交俾佢。喺呢個四旬期，我哋有冇真係收穫？有冇睇到自己係咪係個罪人？呢個四旬期嘅歌時時提醒我哋要歸依，我哋由我哋嘅罪之中要走出嚟。聖母提醒我哋，呢一個人告解潔淨咗個心，係同主結合嘅心。聖母要我哋交俾佢。點解？因為佢要領我哋去到耶穌聖子嗰度。呢句説話好似感覺聖子喺出邊，但係更加我哋問
耶穌喺我哋心中。如果我合十喺個心嗰度，呢個就係潔淨嘅心，我哋就喺嗰度同埋聖母一齊，同埋耶穌一齊。點解我哋需要對耶穌做咧？因為呢個世界黑暗，唯有喺耶穌之內，我哋睇到呢份嘅光，知道我哋應該走向邊度。亦只有佢，亦都因住我哋讀佢嘅説話。天主嘅聖言為我哋驅趕魔鬼，魔鬼令我哋離棄天主，讓我哋失去呢一份真正嘅平安同喜樂，令到我哋背棄天主。所以唯有天主嘅話語可以讓我哋離開魔鬼，所以讓我哋唔好怕，係聖母同我哋同行。因為聖母願意幫我哋，帶我哋走向呢個救恩，就係同佢嘅子耶穌一齊。最後尾，聖母嚟到多謝我哋嘅回應，要我哋上下呢份母親嘅邀請。